你諗下4月嘅峽谷，粉紅色嘅櫻花花瓣一片一片咁飄落嚟，就好似粉紅色嘅雪咁。街上嘅人都停低咗腳步，仰頭望住棵樹，好似時間都慢咗落嚟。你已經連續開夜車做咗好幾個通宵，膊頭重甸甸，腦入邊淨係諗住截止日期，眼底下2個黑圈，整個人都係散嘅。咁啱有個小女孩行埋嚟，將一隻佢親手畫嘅彩蛋遞俾你，細細聲咁話：呢個係代表新生命嘅。就係咁普通嘅一刻，心入邊有啲嘢動咗一下，你都唔知點解，但係眼眶有啲熱，係咪真係可以更新？定係生命係永遠咁樣嘅一個長夜，捱完一關又一關，冇盡頭。我哋都識默哀呢個感覺。嘢唔長久先至美麗，櫻花燦爛，然後凋落；考試失敗 ，project 搞砸，關係出現裂縫。但係每年春天，棵樹又再度盛放，一次都唔少。你有冇諗過，如果話有一個更深層嘅更新故事，唔係淨係每年一次嘅儀式，係可以喺我哋心裏邊真實發生嘅呢？唔係靠意志力撐，唔係靠假裝冇事。係真正嘅由內而外嘅重新開始。故事嘅核心係一個人，佢選擇為其他人企出嚟，就算代價係自己一切。佢唔係靠權力或者憤怒去反擊，唔係揸住把刀等人嚟挑戰佢。佢就係咁愛，愛到底，愛到最後一口氣。然後3日之後，唔可能嘅事發生咗，生命回嚟咗。唔係傳說，唔係神話，係真實發生過嘅事。你諗下嗰個打工仔通宵幫後輩做完份報告，自己第2日頂住個黑眼圈返工，定係嗰個媽媽靜靜地放棄自己嘅夢想，等仔女去追佢哋嘅前途？呢種愛我哋都見過，都感受過。呢個故事就係將呢種精神帶到最深嘅地方，一種愛強大到打破咗死亡本身，打破咗所有我哋以為係終點嘅嘢。呢個係最純粹嘅 omotenashi， 唔係為咗回報，唔係為咗面子，淨係因為在乎。係4月係你嘅科研或者紫羅蘭永恆花園入邊嗰種為人犧牲嘅精神。我哋睇住個熒幕，係因為我哋心底知道係咩人曾經為你放棄過啲嘢。你有冇認真多謝過佢？如果你都係咁活着，你嘅生命會係點樣？唔係要你即刻答，靜靜咁感受一下先。故事話俾我哋聽，就算係最沉重嘅墳墓 ，burnout、失敗、後悔，都唔係終點。最長嘅夜過後，有一個黎明係冇人預料到嘅，係連最親近嘅人都估唔到嘅。你睇下棵櫻花樹，花全部落盡之後，棵樹係咁光禿禿，好似冇嘢剩低。但係棵樹入邊已經靜靜喺度準備緊下一個春天，一日都冇停過。20年東日本大地震之後，唔少社區唔係淨係重建牆壁，係重建咗帶着新目標嘅生命。有人喺廢墟入邊揾到新嘅方向，有人喺最深嘅失去裏邊發現最真實嘅連結。呢個唔係因為佢哋特別堅強，係因為有一種力量係超越人本身嘅。對好多人嚟講，返工壓力、完美主義、孤立感，呢啲唔係抽象嘅概念，係每日早上開眼就面對嘅現實。頑張係美麗，捱住係值得尊重嘅。但係呢個故事加多咗一樣嘢，唔係淨係叫你捱完之後有真正嘅新開始，唔係原地踏步，係真正嘅向前。你而家生命入邊有冇一個感覺密封住嘅墳墓，一個錯誤，一個碎掉嘅夢，一份徹底嘅疲憊？如果呢個唔係你故事嘅終結，而係一個轉捩點呢？就算係面對最深嘅痛，故事入邊嘅人都選擇放過傷害佢嘅人，唔係因為佢唔痛，唔係因為對方冇錯，係因為佢知道找住怨恨只係繼續俾對方傷害自己。結果係枷鎖斷開咗，佢自己同埋其他人都係咁齊齊鬆咗一口氣。量唔係軟弱，
唔係假裝冇事發生，唔係話對方做嘅嘢係啱，係一個勇敢嘅決定，唔再俾昨日控制明日，係話我唔想再咁活落去。喺一個重視面子嘅文化入邊，一個錯誤好容易感覺係終身標籤，係刻喺額頭上嗰種。但係你有冇試過，當你終於同父母講聲對唔住，或者放低對某個人嘅怨氣，唔再喺心裏邊反覆播放嗰段傷心片段，突然之間空間打開咗，唔係對方變咗，係你自己輕咗。當年嘅隱藏基督徒卡庫里庫里斯坦捱過幾百年嘅逼迫，照樣用開放嘅心去活，唔係用苦毒去撐。佢哋留低嘅係一種靜靜嘅韌力，到今日都仲係有人記住。問下自己，有冇一段關係，一個錯誤依然係壓住你嘅，每日都係一塊石頭。今個禮拜你可以試下踏出一步，唔係為咗對方，係為咗自己。呢個故事唔係淨係關於一個人嘅新生命，係蔓延開去嘅。普通人以前係驚嘅，縮埋一角嘅，開始走出嚟，互相關心，一齊食飯，幫助孤單嘅人，為一個更好嘅世界去做嘢。希望唔係淨係一種感覺，係你一齊去做嘅嘢，一齊去建立嘅嘢。超越表面嘅和，唔係客套話，唔係點頭微笑，係真正嘅連結，係肯坐低聆聽，肯講真心說話嘅那一種，係將億架溪由個人目標擴展到共同目標，關心老邁嘅鄰居，保護我哋下一代嘅環境，為年輕人創造一個真正有歸屬感嘅地方。唔係靠消費，係靠彼此。東京迪士尼嘅復活石獅，個個笑住一齊影相，嗰種喜悅係真實嘅。但係真正嘅復活早晨係咁深嘅，係兩個人喺櫻花樹下行路，靜靜咁講出壓住心底嘅嘢，然後一齊向前行。係你發現隔離嘅老人家好耐冇人傾偈，然後你坐低咗陪佢，係細細嘅嘢，但係改變係真實嘅。問下自己，今個春天你可以喺邊度多帶一份關心，發條信息俾個好耐冇聯絡嘅朋友，陪下個老人家坐坐，定係靜靜聆聽，唔急住解決，俾對方感覺到有人喺度。今個星期，當櫻花再次提醒我哋，美麗係每次凋落後都會回來。試下做一件細細嘅事，唔係大計劃，唔係宏圖大志，就係一件細細嘅嘢，做得到嘅嗰種。同你愛嘅人畫隻蛋，傾下新生命對你哋兩個係咩意思。唔好覺得呢個問題好遠，好多時你會發現對方心入邊藏住嘅答案，連你都估唔到。就係咁普通嘅一個下晝，兩杯茶，一隻彩蛋，可能就係一段好耐冇發生過嘅真心對話嘅開始。行一段正經嘅路，講出一件你準備好放低嘅事，唔使大聲，唔使對住人講，細細聲講俾自己聽都得。有時候嗰句說話唔係講俾別人聽嘅，係講俾自己聽，係提醒自己我唔再啤住呢樣嘢行落去啦。輕輕咁，但係真嘅。揾一個感覺卡住嘅人傾下偈，唔係要你解決佢嘅問題，唔係要你扮專家，就係坐喺佢旁邊，俾佢知道佢唔係一個人行呢條路。有時候有人願意坐低聽你講，本身已經係一種治癒。你唔需要講啲咩大道理，你嘅出現本身就已經係答案。唔需要完美，唔需要表演，唔需要等到自己準備好晒先至行動。就係向着黎明行出嗰輕輕嘅一步，然後再一步，再一步，唔係一下子衝到終點，係一步一步咁，慢慢咁，真實咁向前。唔需要一次過相信所有嘢，唔需要即刻答晒所有問題。人生唔係考卷，唔係要你即場交白卷。呢個故事只係輕輕咁話，你最長嘅嘢唔係最後一頁，係中間嗰一頁，係轉列嗰一頁。係下一章開始之前嘅最後一筆句號。你知唔知有時候我哋最大嘅問題係咩？係我哋以為自己嘅故事已經寫完咗，
以為嗰段失敗係結局，以為嗰次傷害係定論，以為自己就係咁解。但係呢個故事話俾我哋聽，唔係咁㗎。最黑嘅地方之後係黎明，唔係可能，係一定。今生已經係蠢動，就好似棵樹知道點樣再盛放一樣，唔使你教佢，佢自己知。你唔需要搞清楚所有細節先至出發。樹木都唔係等到完全明白春天嘅原理先至生花嘅，佢只係回應嗰個季節，回應嗰個時機，然後盡力盛放。你都可以。如果你今日聽完呢個故事，心入邊有啲嘢動咗一下，唔使壓住佢，唔使分析佢，唔使即刻搞清楚喺邊，就俾自己感受一下。有時候心裏面嗰個輕輕嘅觸動係最誠實嘅聲音。不如就係而家靜靜咁講一句：神啊，如果你係真實嘅，就讓我感受到你嘅恩典。對好多人嚟講，上帝就好似一位充滿智慧又貼身嘅朋友，唔係高高在上、遙不可及嘅那種，係真係喺你身邊，明白你嘅那種。當你最攰、最孤單、最唔知點算嘅時候，佢係喺度嘅。唔知你會唔會都想認識下佢呢？我自己相信呢次相遇一定會係一段好美好嘅經歷，唔係因為生命會突然冇咗問題，係因為你唔再需要一個人面對嗰啲問題，有人同你一齊行，感覺係完全唔同嘅。如果你願意，不如我哋一齊祈禱。主耶穌，我承認我嘅罪，並尋求你嘅寬恕。我願遠離罪惡，並邀請你進入我嘅心靈和生命。我願意信靠並跟隨你，成為我嘅主和救主。請幫助我理解你嘅愛與恩典。我需要你嘅指引嚟真正改變我嘅心靈，更新我嘅思想。請引導我，使我嘅行為符合你嘅旨意和我生命嘅目的。奉耶穌的名祈禱，阿門。如果你剛剛係第一次講呢句祈禱，歡迎你，真係歡迎你。呢一步唔細嘅，棵樹又盛放咗。